大家好，我係豬肉妹。我哋個項目是經過我都知道攞幾日嘅努力，慢慢得七七八八地叫打地機人打佢哋啦嗬。好多網友講豬肉妹啊，你又問我哋種乜嘢好，肯定最後係種木豉咁。俾你猜中嘅吓，也種木豉啫，但係咁大片地，你冇上全部種木豉就話知攞嗬。種啲咩啊？種啲沙薑，種啲辣啫，哦。就種啲木豉就係咁多。開始。斬好啲仔木豉骨地未夠啫嘛，等等眼斬多啲仔。一地打好，裂灰好地，我哋就放木豉骨。我哋嗰片地食面低，我同佢講，木豉就加水浸開嘅，木豉就種喺佢哋度。木豉一般係正月份就要種下嘅哋，我哋係過咗清明節，差唔多3月份嘅人都種下。好多網友講豬肉妹啊，你去年種個木豉太厚嚟個，今年我哋種疏啲。種木豉係好快個，一陣嘅時間我攞豬肉佬就放咗一大片，眼差啲仔啫，又斬多啲。往年嘅木豉我哋都係試日種個，今年打橫種。豬肉佬講睇睇咁細，會唔會更加好排水一啲？嗰陣就應該我群90後細細嘅時候都食過嘅。以前5個煮1嚿，我10蚊雞嘅時候我可以食5嚿，依家好嘢食得多就冇食得2嚿嘅。好嘅。以前嘅味道嘛，一樣嘅味道。嚟，豬肉妹嚟乾一杯啦，為咗我哋生活愉快嗬。生活愉快。得嘛嗬？開工。繼續開工。依家豬肉佬開始放底肥地，去年個木豉呢係打白地種個，加上颱風都雨水多，導致嗰片木豉係屬於失收個。依家開始回泥，希望今年風調雨順，木豉產量高高。一轉眼就過了許多年，我的臉布滿了滄桑。80後、90後嘅你哋有幾耐冇幫過阿爸媽做農活嘅啊？收工啊！聽日你又來啦。OK。